OK 啦 OK 啦。咁我唔識㗎咯喎，由佢開住咯。有個開咗。OK。可以啦，識收翻起隻腳，我未收，我未見到。收翻隻腳，係咪炒死啊？未得未得，得。我而家幫緊大明拍片啊，唔知追唔追到啊？走上嚟啊！我有機啊，你上嚟啊！呢個哨兵，前面哨兵，向前面大明。慢了啊！呢度啊！追死人啊！屌你！追死人啊！喂，你部嘢嚟喎！唔係喎，呢啲有時仲難揸喎，太慢喎，係咁空轉嘅喎。啱晒我啲新手嘅呢啲。係試下調轉。唔好啦，我驚啊！見到你咁。慢啊！佢個尾咧仲走得犀利啊！即係太勁咯！佢而家已經係最慢嘅咯喎，較即係如果呢嚿嘢較快，好犀利啊！而家就可以唔好快咯，我都。哇！今日買得咗影菇喎。我啲等低咁耐先坐埋。今日影菇搞唔掂啊！又睇下點樣攬廿三先。大明，你徒弟點算？手兵嘅日日都電單車㗎啦。梗啦，佢唔係話送嘢嘅咩？你唔係話送嘢咩？我開工就揸㗎啦。即係日日揸咯，咁啊唔同嘅。你玩呢啲又唔同嗰啲哦。呢啲路點同？係啊，冇得比嘅。我劈咗包煙喺邊？我劈咗包煙喺大埔。嚇？留喺邊度啊？哦，唔怕一陣翻去㗎。口食煙嗰度。一陣翻去㗎。我煙仔啫，冇所謂嘅，冇乜嘢食咯。喂呀！哇！哎呀，佢嘢跌咗落嚟啊！都黃咯，你唔信？喂，你幫佢先，幫佢先，幫佢先，幫佢先。咦？咪頭先咪錄唔到？喂，咁頭先咪錄唔到？都係要吸住嘅。拍正嘅啫，係啊。跌咗落去頭先，啲搞笑喎，咁咪可能冇嘢睇。我再錄咯。頭先咪變咗喺度，影住呢度，影住呢度。喂，呢男咁勁嘅，電車喎，大疆喎，大疆喎。喂，熄咗匙啊！等等啦，點解冇咗嘅？喂，等等啦，着唔到啊！
走晒啦佢哋。哇！今日啲路況咧，其實都難地玩嘅，因為咧佢好跣啊，一比有咧就係咁跣嘅。架車冇咁大馬力，仲可能好啲，但馬力仲衰啲。頭先我着唔到車啊，跟住你哋走晒。又着唔到，原來熄咗車，着唔翻。熄個時。係啊，跟住唔係啊，原來撳咗呢個掣啊，跟踩啊。我成日望後邊有個人，我以為係你。呢度啊，撳咗呢個掣，跟住幾走晒你哋，連阿英姑都走埋。有心唔同我拍片嘅你啊，呢度有佢。而家再嚟啊！我喺埋啊，等埋。行草堆仲好行哦。濕生啊真。呢啲仲跣啊！還有一個，來上來了。應該係英姑先，英姑喺你後邊啊！好啦，最後車手啦！哇！呢路好鬼走啊，喂！真係有術啊！真係唔係係咁俾油就得啊！佢係咁啲泥啊，係咁跣啊！其實話呢啲走得快都幾得危險喎，嗬，係嘛？因為佢都走得好勁啊，嗬。
啲泥漿係。係啊，啲泥漿係咁走喎，冇乜危險。好有技巧啊要，真係就玩得叻嗰啲人都好犀利啊！好，哇！兩條友走得咁鬼快，點追啊？危險！我諗啊，騎翻台慢啲好啲啊！喂，好乸勁啊！喂，同佢調車喂，得明，同佢調車，同佢調轉。好多單車落啊，好似我控制慣啦，可能慣啦。好慢嘅喎。佢係側咗落去咧，佢就冇啊喐。好慢㗎，小心俾油嗰下咧。因為佢電。喂，教下我先得㗎。一樣啫嘛，你坐喺車得㗎啦，冇嘢㗎啦，唔使教㗎啦，同嗰啲一樣。你電機大，我諗大咗好多個啊。高大嘅。唔係啊，坐上去差唔多㗎咋。高啲嗰架，我一定都 OK 喎，坐上去。係坐上一樣㗎咋。好慢㗎，俾油唔好，俾電唔好咁勁啊。哇，好正啊！咦？嗱，快咗啦，熟咗啦，你有冇熄咗匙啊？一陣又唔記得開匙。咁阿 Linda 係咪跟住我哋㗎？係啊，嚟緊咯。哦。哇，Linda 跟住我哋咁樣操啊 fit 啦，係咪啊？好玩啊，好玩啊！啊，落呢度都快咗咯喎。熄咗匙啊你？睇下先，冇啊。穩陣嘅你。冇啊，冇啊。又要學呢個掣啊？而家有冇着 ready 啊？等陣先。冇料啊！我咪頭先咪就係咁樣自己咯，跟住你走晒咯。唔知邊度喎？呢個啊？唔係。咁嘅咩？得，佢自己 cut 啊，耐咗。頭先就係你走晒咯，又唔識喎，又唔知掟喎。佢比你硬啲㗎。冇啊，行得啦。大明又走得咁快嘅？收到，大明。